好啊，咁啊講下 titration 其實好容易啊，計數嗰樣嘢大家好容易啊，你諗清楚睇清楚個題目就得啦。嗱，咁咧有時咧我見過啲題目咧就送分㗎嚇，譬如第一你做 titration 嗰時你有個佢有時問你有咩 set up 嘅 set up 就有個 conical flask 啦，有個 volumetric flask 啦，嗱 cam stand 啊嗰啲啊。dropper 啦 ，dropper 就一滴滴嘢啦，pipette、bullet、baker、balance 嚇，呢個係咪 electronic 就冇乜所謂。譬如佢有時叫你畫個 set up 出嚟，你好簡單，你畫個 set up 出嚟，你個 cam 咁呢個 cam 啦，你即係依個標出嚟㗎呢啲嚇，呢個係 cam stand 咁啊，呢啲一定要標出嚟。咁然之後你畫嗰啲嘢出嚟啊，個 set up 啊嗰啲，你畫得好核突都好。但係你一定要標出嚟，呢個係乜嘢嚇？嗰啲送分嘅呢啲，即係證明你未做過都睇過書啦，係咪先？好啦，咁佢會問你 conical flask 有咩用啊？點解你唔用 baker 啊？如果你做 titration 嗰時咁因為你 prepare 嗰啲嘢去溶嘢，你用個 baker 啫。但係你個表咧喺呢度做嘅時候，點解我哋有個 conical flask 咧？咁佢就話咧。avoid 或者 prevent spilling out of liquid when swirling， 即係你一路喺度做緊 titration， 你有時會喐下佢噶嘛。咁如果你個 baker 驚你揈一陣走咗出嚟，咁咪唔準咯錄唔錄到自己冇所謂啊，呢個唔關事，因為通常喺大 diluted 嘅 liquid 嚟，佢就話因為你 spill out 咗之後，你嗰個 concentration 就唔準啦，係嘛？所以佢要用 conical flask， 因為你個嘴細啲，咁唔使解釋咁多，你 prevent 一講就明啦好啦，咁有時佢問你操作啊嗰啲咁嘅，咁啊講開啦嚇。咁比方我哋嗰個 volumetric flask 咧，佢點解重要咧？就係因為佢有個 graduation 喺度啊，有個250個 cm cube 或者 ml 嗰個好準嘅graduation 喺度graduation mark 喺度。咁我哋通常咧點做咧？譬如我哋 prepare 咗嗰個 solution 之後咧，大家我見好多題目都會問嘅，佢就話你溶咗啲嘢落去之後落個 baker 啦，咁然之後你倒落去呢個 volumetric flask 嗰度，咁佢話咧幾時要用水洗，幾時唔可以用水洗嗱？當我哋溝咗嗰樣嘢之後。譬如我有啲solid，我稱咗之後，我溶咗落水，冇所謂嘅，只要佢嗰啲水，佢個 beaker 嗰啲水係少過250 ml 就得啦或者個 cm cube 就得啦。因為我倒到嚟呢度之後，呢度全部就係嗰啲 molecule 嚟噶嘛，咁我點加水都冇所謂嘅，最緊要加到去250 ml 呢度嘅啫咁我譬如個 beaker 我倒咗落嚟。咁我就用 pure water 洗翻個 gas rock gas rock 嗰啲，我全部洗都冇影響啊，因為我都係咁多啫嘛因為我未夠250。但係 once 你一 fill up 到250 ml 之後咧，之後呢個 liquid 係 stand 就唔喐得㗎啦因為佢個 volume 緊咗啦嘛，之前個 volume 未定嘛，到你啲水 fill up 到嚟呢度靜咗啦咁個 dropper 我嚟做咩咧？就係你 fill 到差唔多最後剩翻幾格嘅時候，就係剩翻少少嘅時候咧。你就用個 dropper 咧，逐滴去補到嚟呢度因為你話滿咗冇力倒翻轉頭你倒咗出嚟你唔啱咯，係嘛？所以就最後呢度逐滴啦。咁通常喺嗰個 volumetric flask 嗰度做咗之後咧，我哋就先至咧就攞嗰個 pipette 出嚟，就吸佢嘅有個 pipette filler 有泵咁呢度又有個25個 cm cube 嘅嗰個 marking 喺度㗎，嗰個 graduation 喺度。咁呢個就調翻轉喎，呢個喺嗰個 volumetric flask 嗰度抽咗出嚟之後咧，我哋就嚟到呢度，然之後就慢慢放到落去呢度嘅然之後就慢慢放到落呢個 mark 嗰度㗎，記得。咁如果佢叫你畫咧，你記得。如果話你喺邊度 observe 咧，你就記得畫埋呢隻眼喺度
即係知道準啦，唔係話咁樣望或者係咁樣望啊嚇，你畫埋隻眼嗱，呢個就個眼啦嚇，你要畫埋隻眼喺度。如果佢有呢啲問題，不過而家唔知出唔出啦嚇。阿 Sir 以前嗰時就有呢啲題目嘅。好啦，咁我哋講翻係仲有啦，送分 standard solution 係咩嚟咧？個 definition 啊，呢個咧就要背啦嚇。我意思 solution of accurately known molarity 嚇，咁你括住 molar concentration 包冇死啦嚇accurately known molarity 呢個就 keywords 嚟㗎 molarity accurately known 呢三個字。錄視有嘅，唔使抄。好啦嗱，咁佢話咧 standard solution 通常係用咩做嘅咧？咁樣佢話咧 made from chemicals that can dissociate completely into ions in water 呢個好緊要 dissociate completely into ions in water 呢個好重要啊！會問你咩叫 standard solution？書有啊，呢個唔使抄啊，呢個書有冇啊？碌屎都有印咗喺度。Standard solution 係咩咧？咁樣就 made from chemicals that can dissociate completely into ions in water 咁佢又有啲題目咧，又係送分嘅喎咁呢度又送1分俾你。有啲題目咧，佢就會有個 direct reading， 咁有個 initial 嘅。有一個 initial reading， 有一個咧就 final reading。咁佢係俾扎嘢你嘅，有時俾 A、B、C、D， 咁佢俾一扎你，咁呢度有啲 reading 喺度嘅，有啲 readings。咁然之後叫你揾個 average 出嚟，咁佢陰你啊，咁冇啊，咪打1、2、3、4、5咪計完咪除5啦，係咪先？嗱，因為咧。你做呢個咧就會有 human error， 有咩 experimental error 啊，各樣度錯嘢又好，睇錯嘢又好咁樣。咁譬如你兩個減出嚟當下，我記得好似有幾年都會出過。譬如佢呢個計出嚟20.1、20.2、20.0咁有一個咧係20.15，好啦，突然間整個19.5，係咪呢個20.5咁樣20.6咁樣。咁佢叫你計出嚟，咁呢兩個咧勾得太緊要啦，就唔好用翻呢個，用呢個加埋除3就得啦唔好計錯，唔係除5即係呢3個加埋除3計翻個 average。咁佢會問你點解？因為呢兩個咧係離開咗嗰個 majority 所以咧可能有 human error 或者 experimental error。咁寫多個字唔會扣你分嘅係咪啊？寫少個字可能扣分。好啦，咁啊由呢度計翻出嚟啦。呢啲又係送分俾你㗎呢啲又係送分俾你。嗱，我又見過有啲送分題目係點咧？佢其實佢就寫明啊，叫你寫個 stage 咩叫 stage 個狀況咁你呢度就寫 aqueous 咁呢個 aqueous 咁呢個唔使寫啦，不過都寫啦，因為可能你熱啦，熱佢可能變 steam 可能 gaseous 咁你要記得要寫呢個又係送分嘅呢個，直情免費送咁你唔寫咧，有啲人中意咁呢度寫 liquid 嘅呢個如果你係 gas， 你咪寫 gas 咯，係咪？佢要你寫翻個 state。咁其實咧，因為佢呢個咧都係佢呢個 source 咧都係喺個水裏邊嘅。咁其實咧就點樣咧？嗱，有啲人咧就係咁樣嘅，佢喺個水裏邊嘅時候咧
啊，咁佢落到嚟呢度咧，佢都係寫錯咗添啊！你睇下，寫好啲。咁佢嚟到呢度咧，佢都係啊，咁同埋你 H2O 啦咁樣樣嘅。咁佢好多就話喂，呢個根本都係多餘啊！呢個大家即係只不過係冇嘢嘅，冇影響嘅嚇，冇影響嘅。咁佢寫出嚟咧就變咗咧個 formula 咧就叫做就 H2O 啦咁樣。咁佢呢個叫 ionic equation 啦。咁咧佢有時會註明㗎不接受 ionic equation 嘅，驚你包嗰啲博懵啊，不接受 ionic equation 啊，因為佢話喂呢個擺落去已經係sodium 喺個 resultant 嗰個 liquid 佢都係 sodium，咁所以佢話呢個 ionic 嘅，咁好多人咁寫嘅嚇，叻唔切嗰啲啊。咁我見到有一年咧嗰啲題目咧就寫明不接受 ionic 㗎，嗰條題目特別寫佢，所以唔好爛嚇。同埋個 stage 嗰度呢度係送分俾你啊，應該唔係送分，係你唔寫就扣分嚇。呢個大家注意嚇。